好，兩位跟住唔該一齊。我第一次參與，我覺得好興奮一樣嘢，都覺得好新鮮，因為感覺上好似個新人咁，即係有好多嘢未試過噶嘛，即係有自助餐食咗，然後即係冇嘅，隔離冇啲咁嘅嘢嘅，平時宣傳邊有咁好食嘅嘢食？係咯，係呢度有，幾好啊！我幾開心啊！啊？冇呢啲算啦，呢啲我唔理噶啦，呢啲唔關我事。唔係啊，我哋幾好啊，有咁嘅待遇。希望人係要進步噶嘛。有個大家庭 feel 啊，咁幾好玩啊！咁起碼今次我哋冇嚇走 B 哥哥先，佢冇話唔拍噶，唔會拍，唔會唔拍。開心咧就係啊，係咯，有首映禮喎就幾開心啊！同埋而家好少拍劇會去歐洲，唔係咁多咯，咁變咗，即係呢個都係吸引我其中一個，係啊，即係成個卡薩，成個故事係做醫生，同埋有得去布拉格，因為我都未去過第一次。嗰個經歷真係好難忘，布拉格天氣又好，樣嘢又好。我戲份又唔多喺布拉格，所以多啲時間玩，好開心。係啊，去坐船啊，睇風景啊，定好似遊客咁啊。當佢哋喺度喊晒㗎，我喺度玩緊。唔係，即係戲裏邊劇。你有冇帶阿 B 哥去玩㗎嗰陣時？冇啊，佢都仲忙過我喺布拉格。因為我女走嚟探我啊嘛，佢喺英國讀書，嗰陣時仲喺英國讀書啊。咁啊，老婆又走埋嚟，咁一收工就私人時間咯，係咯。你布拉格有冇識到靚仔啫？冇。你自己去。我喺度諗緊有冇見到靚仔，都好似有拉仔啦，布拉格嘅拉。因為我哋唔知我哋最尾後尾我哋有一日同阿 Moon 啦，我哋同阿張永康啦，張永康太太又去咗啦，即係我哋幾個喺度喺 coffee shop 度食嘢，咁坐咗喺室外咧，有冇人識我哋咁咧？好開心咯，係啊，樂家咁我哋幾個，即係好似自己去旅行，係啦，唔使錢去旅行，呢個係最開心。呢個多啲開係啦，多啲開。吸引你就一定要去海景啦。有咩地方想去？你講定先，仲有咩地方想去？以前我喺 TVB 嗰陣時都會嘅，即係我好中意做旅遊特輯，我就講佢哋成日都問我啊，去呢個旅遊特輯你去唔去？我唔去，佢點解啊？因為我唔中意嗰笪地方。咁你可以話俾我哋聽，你中意去邊？啊，非洲、南美係啦，所以嗰陣時佢一有非洲，佢哋即刻揾我好中意非洲，去過幾次。可以申請嘅，申請巨塔之王喺南美拍。講獅子。去到咁即係做咗一個雪茄企業，咁去古巴咁喺度食雪茄。呢個都有一個好嘅主。啱啱到24尾咧，喺我哋影展攞個獎。哦，係啊，都幾開心㗎，但係就幾 surprise 嘅，因為嗰套戲都未上嘅，咁我唔知原來佢哋拎咗去參展，係咯，咁。我唔知啊，咁直至到佢哋評委嗰邊就send 個 message 俾我嚇，最佳男演員咁威，都未上嘅喎，咁問佢啲嘢啦，咁因為嗰個影展就係好鼓勵一啲年輕人嘅，咁咁所以我覺得幾好啊，係咯，咁橫掂我都未攞過，咁我話鼓勵下，即係超齡嘅年輕人都唔錯嘅。唔係人生係咩都有可能。係啦，都係玩過。但係雖然我未攞過獎啫，但係同我拍戲嗰啲咧，成日攞獎㗎，所以呢次好有機會㗎，好旺啊！嗱，張曼玉啊、梁朝偉啊、就算再講以前林鳳嬌啊，全部係嗰啲你未出世，未出咗好多個都係同我第一次拍戲攞獎，我係好旺人嘅，所以呢次當年我同狄龍拍嗰陣時咧，佢第一巴冚完我之後咧，佢同我講，佢話俾我冚過嘅女 artist 都一定會攞獎，跟住就攞咗獎。係咪抵冚啊咁？係，我即場叫佢，你可唔可以冚多我2巴？林莊今次呢次，咦？跟住佢哋都話同我拍好多男士都有獎攞嘅。係，我唔會呢部戲就唔會啦。Never know。咁但係嗰個我就幾開心嘅，係咯。其實提名都開心嘅，即係得個。出戲有冇啲性感鏡頭？完全冇。咁你談下你上一集咁性感呢出？咁陳展鵬有啊。上一集係乜嘢啊？上一集有性感咩？合醫有㗎。哦，合醫有啲。陳展鵬點性感啊？哇！佢
佢一出場除低一啲嘢，然後揈兩下頭嗰下，我覺得好性感。哦，除低啲嘢，跟住揈喎，大佬除低啲嘢，清咗少少咧，有啲可以除低揈嘅咧，我哋 O K 喎，而家係啊，嗰個頭盔啊，我頭盔啫，係啊，我嘛，然後揈個頭髮，揈個頭髮，喂啊！除低啲嘢揈。你咁樣搞到咁都吸引到嘅。我覺得好即係唔係次次即係嘅 sexy 或者性感就係要即係露好多噶嘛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咁樣都好有即係揈下好啲 man 毛髮啊，嗰啲汗啊飛下出嚟咁樣都好 man 嘅。你試咗人讚你評兩嘢已經咁 sexy，嗰場都冇佢嘅，係啊係啊，酸圈嘅，佢都冇咁同我講，都唔知係咪啊？睇下先。可能真係，咦！我老婆都覺得 OK 就正啦，係咪？咁你老婆讚你乜嘢 sexy 唔知我未睇啊，其實。唔係你平時你老婆咧？你真嘅老婆死去咗嗰個位添。佢咩都心心眼㗎，咩都心心眼。係喺嗰個位添。咁你老婆讚你咩 sexy 啊？咁啊，梗係我哋咩都講得講。咁啊，梗係男人做嘢嗰陣時最即係男人認真工作嘅時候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咪做咩啊？你以為做咩？啱啊啱啊！我唔係我諗咗去湊小朋友。都係嘅，認真湊小朋友都係嘅。係啊。係認真幫屋企，認真氹佢，係啊。同埋每次我見到 Phoebe 同展鵬一齊嘅時候咧，Phoebe 嗰種心心眼望住展鵬咧，我就覺得哇好 warm 啊！同埋因為喂要做㗎，你明唔明白呢樣嘢？佢唔係做俾其他人睇咯，好明顯佢。同埋咧，我又要再爆嘢俾大家。如果係你點會見到咧？因為咧做俾其他人睇先得㗎嘛。因為我靠形象㗎，你呢啲係拍做嘅靠拍戲㗎，你真係。我喺展鵬演唱會嘅嗰度做嘉賓啊嘛，有一次咁跟住之後咧，Phoebe 咧係全程啊，係每一秒都係喺後台度咧，即係佢喺度演出，佢就喺後台。嗰個輔導門好真係好有冇拍低啊？因為佢唔知道我喺後邊望住佢嘅，即係我就兜咗佢去後邊。哇！你個樣使唔使咁冧？咁冧啊？OK。係啊，好模範。你真係講翻個戲啦，哎呀！我有位啦。前日先做完訪問，今日又嚟。啊！笑死我！唔使羨慕人哋啦。你耍咗過嚟我邊喎？而家又去翻你邊喎？唔使羨慕啊，你可以㗎。冇啊，唔羨慕㗎。你示範咗啦，係咪啊？嗯？有出街都示範咗。冇普通行下街，好平常嘅，都係嗰句啦，都係好平常嘅事啫，大家一齊玩，一齊去行下街，食下嘢咁樣。有冇啲好 sexy？我唔知講邊個。即係佢會唔會除下頭髮啊，除下帽啊，揈下頭咁啦，揈兩嘢咁樣。我覺得呢樣嘢交俾大家去諗下啦，因為幻想空間，唔係好似佢咁講，我覺得男唔係男展唔係拍檔嚟㗎嘛。展鵬係我由細到大喜歡㗎。哇！你講呢啲嘢，我陪你一齊成長啫，唔係由細到大，即係意思由細睇我啲劇睇到大。冇錯，呢個係真嘅。係，個個都知係。你知道我不嬲都深深中段啦，係星星眼冇做到由細啊，大佬。星星眼，我又冇做閃電傳真機嗰啲。你有冇捧場睇你套劇㗎？完全冇，兩套都唔睇。所有都不可。咁唔俾面？唔係佢會睇下啲因為佢都好忙，係啊，佢真係好忙，即係佢可能有時會見到嗰啲片咧即係嗰啲 highlight 咧，即係 cut 到好細段嗰啲片咧，咁佢可能睇即係碌嗰陣睇到，佢就會話：咦，今次都幾得意喎！即係咯嗰啲演繹，咁我都有。小慧姐退休你意外？其實我又唔係太過意外嘅，因為我有因為啱啱喺我哋一齊去檳城拍香港小姐嘅外景啦，咁我哋話玩得好開心啦，又食嘢食得好開心啦。雖然我哋冇提及過呢一樣嘢，咁但係今日即係大家去講。即係佢係今日公佈啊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心裏邊係滿滿嘅祝福咯，多過驚訝定係點？冚世界死老公嘅劇，真係冚世界死老公。你諗下，我個老公係邊個？馬國明，係向大家介紹我個老公係馬國明。今次我兩個老公都喺，即係曾經嘅嗰兩個老公都喺劇入邊，包括有
奔跑吧的蕭正楠，同埋之前香港人在北京嘅展鵬都喺呢套劇入邊。咁對於有3個老公都喺劇入邊，但係有2個老公死咗，本人表示有少少傷感嘅。咁亦都喺劇入邊需要大量嘅即係懷緬老公嘅戲份嘅。咁所以係完全唔需要考演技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拍死老公嘅戲份嘅時候，我不停幻想緊我嘅老公何生，唔係啩？即係好擔心何生嘅身體健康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每一次拍嘅時候都代入感好強啊，係啊，即係好擔心哇！萬一何生過咗身咁點咧咁樣？咁所以係因為內地嘅平台其實播咗啦嘛已經，咁所以有好多嘅觀眾就話：哎呀，你喊得好真實啊！係啊係啊，真係喊得好真實。我想象唔到我老公死咗之後會係點。咁所以即係今次都希望係俾大家見到一個即係唔係諧星嘅吳若希咯，終於認真做戲啦咁樣。咁希望大家都係啊，長期都係處於喊啦，同埋就嚟死啦，同埋唔知點解俾人背叛嘅狀態啦。收視係啊，成績幾好㗎。香港我相信大家係有唔同嘅即係觀眾群嘅，同埋因為宣萱已經贏咗99.9% 嘅香港人，咁所以我相信。大家都會好期待去睇宣萱嘅表演。姐姐，我哋嗌佢姐姐。姐姐幾時改㗎？呢套劇係啊，呢套劇大家都係姐姐、姐姐、姐姐咁樣叫。邊個開始嗌嘅？點解會有呢個花頭？唔知喎，因為我可能係幕後嗌先嘅，咁就係覺得佢好似大姐姐咁樣。咁我哋演員即係其實我覺得。姐姐超好嘅原因就係、例如可能第一次同佢對戲嗰場，我係咁甩，因為好緊張，跟住佢望住我，淨係好輕輕啊，唔緊要，唔使緊張，慢慢嚟，慢慢嚟。即係你會覺得哇，我對住一個咁好嘅前輩去做戲，咁但係即係佢見到我哋呢啲咁鬼論盡嘅表現啦，佢都冇任何嘅即係唔好嘅嘢，亦都係好有心地去提醒我哋，其實你唔使緊張㗎咁樣，因為第一次同佢做戲真係會緊張㗎嘛。你諗下《尋秦記》唔可以亂講嘢，一陣間得罪。總之即係我相信好多人都係睇佢劇，即係好中意佢嘅演技咁樣。咪有個氣場佢都哦，佢好得意嘅喎，佢又唔係話真係好大氣場嘅喎，你會覺得同佢相處，佢似係一個傻大姐咯，佢成日都咁樣笑嘅，咁所以喺你口中話傻大姐都幾大，好大聲，傻大姐認，即係你會覺得佢係好爽朗嘅。咁後尾即係同佢一路相處，你覺得佢係一個真係好舒服咯。佢係一啲都唔麻煩嘅女仔咯，係啊，好爽。